晒翠兒威威，可以話由蛇年旺到馬年啦。佢今場請你評價下周俊豪發揮啦。首先多謝你先啦，咁肯定多謝無畏嘅野馬師啦，佢馬房嘅團體啦，練到隻馬咁好咁成熟，多謝周振華啦、Jenny 啦，佢嘅發揮非常出色，每次都一次比一次進步。一隻馬咧都係英國馬，咁佢而家5歲啦，係完全成熟晒。佢希望佢升上第3班，我哋繼續贏去，佢就一定好高興，好高興。今場咧要負135磅啦，森哥其實有冇賽前都有啲擔心話要負重磅，有冇擔心佢克服唔到咧？練馬師都有咁個憂慮嘅，不過佢減咗2磅，但係都今日因為長途啊，同埋1200出咗幾場咧，都係放頭贏嘅，咁所以咧練馬師都叫阿老仔盡量放頭擺前佢，繼續放頭，咁都係一路放翻嚟啦，咁非常開心。同埋最後50米樂仔都可以話即係交足100分，佢都力佢幾人安嘅助騎嘅來法。呢個佢肯定係即係靠佢個智慧同埋努力啦，先係繼續頂住5號翻嚟啦。嚟緊翠兒威威就會升上3班作賽啦，但係樂仔本身個體重本身都可能要較為重少少啊。翠兒威威，你希唔希即係有機會可能會練騎師，還是你都提議樂仔盡量減磅可以夠騎咧？應該咧加完分咧3班佢都可以做到5嘅，因為如果加6至7分啦，咁佢都有100，要負120幾磅，應該都繼續騎到嘅。預祝翠兒威威係3班再贏，繼續贏，恭喜晒森哥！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